大家好，我係原來陸仙仙姐姐。今集普度眾生嘅嘉賓就係姜濤啦。因為咧前兩日咧姜濤咧就跳咗海，咁啲人咧就一個謎啊，究竟你係點樣跳海嘅咧？啲人就話飲咗酒啦，又食咗啲藥啦，佢就話睇風景啦，唔覺意就跳咗落去。咁呢個咧佢啲 fans 咧都唔接受，啲 fans 就問佢點解可以飲咗酒會跑步咧？咁如果咧解釋唔到嘢咧，我哋就可以今集用八字嚟解釋啦。嗱，我哋睇下姜濤嘅八字係己卯年。戊辰月壬子日，咁咧佢嘅大運就係丙寅大運。咁好啦，我覺得佢應該嘅時辰係申時嘅啦，因為申子辰會水局，咁咧佢已經係大水局，因為佢出道已經係12子噶嘛。咁其實佢已經係忌水嘅啦。咁今個月咧係壬午月已經係好大水，所以我成日話小心水災，真係咧各省已經水災，因為佢子午都沖啊，所以佢隻腳咧真係浮咗。同埋咧係丙寅呢個大運咧，如果佢係申時咧，佢申人身自害咧，已經係咧太歲局嚟噶啦，咁所以咧佢今次咧真係過咗一劫。究竟佢係唔覺意跳落海啊，定係乜嘢？我覺得咧係有水鬼掹咗佢落去，因為咧佢有時咧大家咧唔覺其他嘅嘢。咁好啦，咁我就問啲後生女啦，我講話喂，姜濤跳海喎，真係原來有好多後生女同我講唔好咁樣話人啦，原來佢真係好中意姜濤喎，即係佢又唔係佢粉絲，但係佢會覺得佢應該要存在。咁咧我就開始聽佢嘅歌啦，咁原來姜濤咧有2首飲歌噶，咁咧就 Dear My Friend 我都好中意啊，咁我見佢同古巨基唱啦，咁我覺得古巨基咧冇佢唱得咁好，點解咧？即係好似當年李雲迪咁樣啦，阿李雲迪咧佢17歲咧贏晒全部所有老手啊，彈琴嘅老手，天衣無縫嘅老手，因為嗰首歌啊蕭邦咧佢係17歲嘅情懷啊。咁所以咧，阿姜濤咧其實係好幸運嘅，所以佢係咧香港頂流嚟噶新一團，因為咧好少人咧係可以作到啲歌咧，令到佢紅咗啊！佢有自己嘅飲歌啊，咁所以咧我都睇好佢，真係睇好佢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我覺得如果佢再要高一層咧，其實係會好多老妖去阻佢咯。咁你見到阿姜濤咧，紅嗰陣時咧，有好多老妖黐佢噶。即係哇黐到佢咧，就想黐下佢啊！啲年輕人啊揾食啊，後來之後佢唔紅咧，啲老妖就踩佢喎。咁其實咧，我話俾姜濤聽啦，唔需要理佢嘅。呢個世界咧有好多人咧，即係活到老咧係騙人騙到老，可以唔使你佢哋已經係唔係呢個世界，世界就係你啊！我相信姜濤咧係可以咧有一個咧更高嘅成就㗎。佢呢個八字，姜濤咧一定要努力啊！